就計錢。哎呀！咁啊，你以前食得多啊？係啊，我以前好似有添飯。啲飯嗰啲飯你哋唔啱食嘅喎，唔係好食，咁意食下就得。你今日煲咩湯？嗰啲節瓜，不過我冇放瑤柱啊，都點飲啊少少啲，有個有麻菇湯係咩湯？呢個湯啊！你有叫我拎出去飲我就唔飲啊！我翻嚟去飲我就唔飲啦，最後食飯一齊飲。真係好難諗下搞法。聽日如果唔落雨，一陣你買咪油出啊？要買油魚先咯，又唔使買啊！油完呢一樽睇下有幾多。幾多？我以為你咪買嗰個順便食飯嘅啫喎，原來你係咁啊，得專門嚟食飯。我哋不嬲都係咁嘅啦，點會話專登去買油？食完飯，食飯還食飯。呢個發飯牛肉粉可以啦。唔好食唔得，食過啊？不過佢連鎖店，連鎖店。一陣就入邊啊！東北虎燒烤咩嚟㗎？燒烤店，燒烤店。